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下呢個乳酪同乳酪飲品有冇咩好唔同啊？或者個營養成分又點樣咧？咁，因為有啲人就好中意飲乳酪飲品啫嘛，就唔食乳酪噶嘛。咁啊，不如就講下，有冇咩好大營養上嘅分別咧？咁，我哋首先講解下先，乳酪其實係點樣整啊？咁乳酪大家知道啦，通常用牛奶啦，跟住加一啲嘅乳酸菌啊、發酵啊咁樣製造出嚟啦。好點啊？又唔係水劑嘅，即係一半咁樣嘅固體啦。有關希臘乳酪咧，其實我哋睇翻我哋之前啲片啊都有講過。OK， 咁但係其實飲品又點咧？係嘛？因為其實好多時咧乳酪飲品我哋就通常其實佢做法就係攞乳酪跟住再加一啲嘅水啦，或者果汁咧，令到佢個稀結度唔同咗。咁當然啦，裏邊嘅營養成分都會有啲唔同。咁會加咗好多糖啦，即係如果飲品嘅話，好似話好味啲啊咁。咁營養成分又點樣咧？咁講到營養價值咧，其實乳酪通常蛋白質係會高過乳酪飲品嘅，尤其是係希臘乳酪啦。咁100克嚟講咧，係大概有8至10克嘅蛋白質嘅。咁如果普通乳酪飲品可能只係得4至5克，即係少一半咁多嘅。咁除咗呢樣啦，咁乳酪亦都有豐富嘅益生菌啦，咁可以幫助到調節腸道嘅健康嘅。咁但係乳酪飲品嘅益生菌咧，其實相對地係會少啲嘅，因為稀釋咗之後咧係會影響啲菌嘅生活咯。咁啊，會唔會有啲乳酪飲品咧會加多啲額外嘅嘢落去咧？除咗糖，即係糖分之外，係咯。咁其實乳酪飲品有陣時其實係會加咗額外嘅鈣質或者維他命嘅，但係因為同時糖分佢亦都相當高嘅，咁所以其實你買嘅時候就盡量要睇清楚個標籤啦。咁有啲癌症嘅研究機構都有講過下，有啲數字喎，嗰啲係點樣嘅咧？咁嗰啲數字都有講過，就係話日日食太甜味好重嘅飲品咧，其實會增加患上呢啲唔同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OK， 咁我哋點樣揀咧？如果揀嘅時候，咁即係其實我哋乳酪聽落去就結實啲啦，係嘛？呢個飲品嘅乳酪飲品就稀啲啦，加咗啲唔同嘅嘢落去啦，糖分會高啲啦。咁我哋如果揀乳酪咧，就要揀啲原味會好啲，係嘛？乳酪同埋乳酪飲品都係喎。整體上呢兩樣嘢，原味應該個糖分就會少啲喎。係。如果真係中意一啲水果味嘅，其實可以自己買原味，再加啲新鮮水果落去，反而就會更加好咯。OK， 有啲研究比較過喎，係咪比較過營養成分？咁發覺係點樣咧？有啲研究就比較咗乳酪同乳酪飲品嘅營養成分啦，咁就發現其實蛋白質啦、脂肪啦、碳水化合物啦、維他命啦同埋礦物質嘅含量咧，都相對地係比較高啲嘅。嗰個乳酪係乳酪相對地比較高啲。OK， 好，咁就其實好簡單啦。我哋即係如果揀嘅時候就揀啲低糖冇糖就比較理想啲啦，係嘛？咁通常原味就頭先提過都好啲嘅。咁頭先亦都講過，可能加啲生果落去啦，冇咁酸啦。有啲人覺得好酸嘅感覺嚇。仲有冇咩特別再要留意啲嘅咧？咁其實最緊要都係要揀一啲適合自己嘅產品嘅。咁譬如如果你係追求高蛋白質同埋益生菌啦，咁就可以揀希臘乳酪或者天然乳酪啦。如果你係想方便攜帶嘅、方便飲嘅，咁可以揀無糖乳酪飲品啦，或者可能自己將乳酪再加水咁樣稀釋佢，咁就可以控制到糖分同埋添加劑啦。OK， 好啊，咁今日好快咁講咗呢個乳酪同乳酪飲品嘅分別嚇，裏邊啲都幾唔同喎，其實都可以嚇。OK， 咁所以大家揀嘅時候咧就要識揀啦。OK，咁今日條片嚟呢度，記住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拜拜。拜拜。